喺好耐好耐之前嘅宮殿入面，住咗一個公主同埋駙馬王。呢一日，公主咧就派咗一個新嘅任務咧，就俾駙馬。我哋一齊去睇下，到底呢個任務係啲乜嘢啦？駙馬，今日揾你係有一個任務俾你啊，但係揾到一個人幫手喎。邊個好咧？我諗到啊，我哋揾先幫手啦。唔知公主駙馬揾我做乜嘢呢？你一齊入去啦。好啊好啊好啊！公主駙馬好，唐三藏好，係份報俾你㗎。咩任務啊？我哋想揾佢，係隻熊貓嚟㗎。好啊好啊！聽講呢隻熊貓喺香港嘅海洋公園，你兩個行快啲啦！之後佢哋三個咧就嚟到香港海洋公園嗰度揾下究竟呢度有冇熊貓咯喎。揾到啦！原來你真係喺呢度，快啲話俾駙馬聽啦！多謝你哋啊，幫我揾返熊貓。其實你揾我做乜啫？我哋想你嚟荃灣將會有劍鋒幼稚園3月1號30週年大日子啊！佢哋開咗嘉年華，我哋一齊去玩啦！好啊好啊！跟住我哋送一份禮物俾邱劍鋒幼稚園啦！不如我哋請呢班小朋友唱一首生日歌啦！